秋天嘅蓮藕最養人，老人家有話秋天食蓮藕好過食肉喎。琴日咧就帶咗小朋友去親手畫咗一啲蓮藕，今日咧就用呢啲蓮藕嚟整一個蓮藕蝦餅。呢個蓮藕蝦餅簡單得嚟又有營養，唔使20分鐘咧就可以上枱㗎啦。小朋友又中意喎。蓮藕咧我哋就用刀背將佢拍碎，我呢度大概係用咗半截嘅蓮藕。蝦肉亦都一樣嘅，用刀背將佢剁成泥，咁樣先可以保留翻少少蝦肉嘅口感。我呢度大概係150克嘅蝦肉，其實都好快手嘅，剁佢分零2分鐘咧就 OK 㗎啦。就咁剁到啲蝦肉好似泥狀咁咧就可以啦。紅蘿蔔咧，我就用個刨將佢磨成細蓉，咁樣煎嗰陣咧就比較容易熟，就唔使焯水啦。所有料都備好晒啦，而家就嚟調個味。咁其實配菜咧唔單止係可以用紅蘿蔔同埋粟米嘅，你又可以擺一啲菠菜啊或者生菜粒。總之細路仔唔中意食咩蔬菜咧就擺入去，咁樣佢一樣可以食到嗒嗒聲。呢個搭配真係蛋白質、碳水同埋纖維3大營養素都有齊啦。粟米就用唔晒一條。大概係半條咁啦，調料亦都非常簡單，我淨係俾咗啲鹽就算啦，同埋俾2匙羹嘅麵粉。如果你食得辣呢，再擺少少胡椒粉去呢，會更加好食㗎喎。但係我個仔唔食得辣，所以我就唔擺啦。將啲材料全部揸均勻佢。其實麵粉嘅量呢，真係冇虧死嘅。我而家上手覺得佢稀咗呢，我再加翻啲麵粉去，大家就睇狀態去調整咯。可以用個手就咁樣攪到佢起漿，或者咁樣搭多佢幾下。其實可以一次整多啲㗎，跟住整熟咗呢，就擺喺急凍嗰度慢慢食。最後就咁搭到佢起膠呢，就可以啦。燒熱個鑊之後呢，我哋擺啲油去，每一塊餅仔呢，大概就係1匙羹嘅肉泥，煎到兩邊都金黃色呢，就可以啦。煎出嚟嘅蓮藕餅呢，出面係焦焦脆脆，咬落去呢，成口都係蝦肉嘅味，真係超正啊！哥哥